好，咁咧佢就要咧 compare 呢幾個 triangle 嘅 area 咧 with 嗰個 triangle ABC 嘅。咁我哋畫一畫個啱俾你個圖啦嚇。好，咁呢個係 point A 啦，跟住 point B 咧就係50咁樣嘅，我哋呢個係00。然後咧 point C 咧就係26嘅，我係26。好啦，咁而家呢個形成咗個 triangle 啦，就係 triangle ABC 啦，咁而家連線啦。好，跟住咧就有另外嗰3點嘅嚇，就係9566同埋2負9嘅。好，咁我哋畫一畫啦。咁95咧就應該係大概呢個位啦。OK，95。好，咁2負9咧就係、佢同 C 咧就係、同一個 vertical line 嘅，咁但係佢係好下邊啦，拉長少少呢條 Y 軸啦。好，咁呢個咧會比較下啲嘅位置啦，就係、有個叫做 R 嘅 point 啦，就係2負9啦。跟住最後咧就有個66嘅，咁66嘅話咧，呢個拉過少少啊，66嘅話咧類似係呢啲位啦，Q66。嗱，咁首先咧我哋留意到咧，其實咧呢個 triangle 咧，佢個 base 咧就係5啦，個 height 就係6啦，係咪？嗱，base 係5，height 係6，我抹低佢先啦，base 係 height 係6。好啦，嗱。但係咧，其實呢度每一個 triangle 咧，佢個 base 都係一樣嘅，都係5個 unit 嘅，係嘛？例如你當 ABQ 佢個 base 咪都係 AB 咯，你見到全部都係寫住 AB 噶嘛？ABR 個 base 都係 AB，咁所以個 base 係廢廢地，我哋唔使理個 base 嘅，全部都係 same base 嘅，係咪？全部都係 same base，我哋只係需要 compare 個 height 就得㗎啦。好啦，咁我哋睇一睇 ABQ 呢個 triangle 先。呢個 triangle 咧雖然係 obtuse angle triangle，但係咧佢個 height 其實都係6嚟嘅。你由個 Q 咁樣懟落嚟係嘛？呢個咪佢個 height 咁，所以呢個根本就係 equal area 嘅。佢個 height 都係6嘅，咁個 equal area，我係 equal area 嘅話咧，就係 greater than 啦。好啦，跟住我哋再睇呢一個啦。咁呢個 height 幾多？呢個 height 係5啦，呢個 height 係6啦。咁所以6當然大過5啦。咁所以 ABP 咧都唔係 greater than 嘅。好啦，咁剩翻呢個當然就係 greater than 啦，因為佢個 height 係9啦。咁所以咧，只有3係正確。咁啊答案咧就係 C，答案就係 C for cat 啦。